各位观众大家好啊，又是我大卫 Sir 啊。今日呢我要同大家倾一倾何明新先生另外五点的下一集啦。上一集我哋又提到何明新先生其实讲到香港有五样嘢喎。第一就是港币会消失啦，就会转用人民币啦。第二就是放弃资本主义，会实行社会主义喎。第三点就是完全融入大湾区啊。香港和深圳的海关和铁丝网就将会消失的。第四点呢就是清除英籍的渔业。第五点就是深圳的楼价将会超越粉岭和上水。好了，跟着我们就讲第六点和第十点。第六点呢就是说香港的防火墙会隔离外国的反中乱港势力。哇，这个讲法真的都挺特别的。咁他又觉得 VPN 不是一件好事，但是他又没有看到其实现在很多外国都需要用 VPN 喎。咁大家看到抖音的事啦，是不是美国政府说要取消抖音在英国的一些业，在美国的一些业务。而且的时候呢跟着下一步呢就是微信会禁用啦，传闻啫 ,ok? 然之后再下一步可能就是阿里巴巴啦。咁其实唔系我哋系想同国际脱轨，而系有啲国家为咗自己嘅政治利益系逼我哋要同佢哋脱轨。呢一方面大家都非常之清楚㗎啦，如果睇我节目嘅朋友嘅话，系咪咁其实会唔会真系要用 VPN 呢？我想可能西方国家要用 VPN 的人呢是多过在内地的我们的朋友了。为什么呢？因为外国一直在不断为了自己的政治理由去禁绝我们的 apps， 我们的程式，我们的手机，任何东西你说要禁就要禁，原因只有一个，因为你为了政治操作，你不是奉行一个自由的经济社会，和你所宪所称的宪法所讲的这个商业，我们要尊重每个人的自由呢，其实是不同的，完全是另外一回事啊。那我们是看得非常之清楚啊。所以阿韩先生，你有没有去讲过究竟西方的国家怎样对待我们的国家和对待香港呢？我们可不可以去插手外国的内政呢？我哋会唔会去话喂你 California， 喂你鍾意点就点啦，係咪你快啲自己自立啦，唔会㗎嘛。咁但係呢美国讲乜嘢，咁我哋而家都睇到啦，非常之清楚，係咪咁多国家谴责我哋香港係为咗乜嘢嘢，大家应该思考一下呢个问题。尤其是黄丝的朋友，是我们做错了啊，定是外国人做错了呢？你说你不是反对国安法，在这里就正正是表示你是一个反对国安法的人。何明新先生站出来讲嘛，够胆就。如果不是你为什么讲这些这样的说话呢？是不是好了，跟着第七点应该是什么啊？佢仲有一样嘢讲嘅，好特别嘅。佢话呢读嗰日报呢应该都会消失咗㗎啦。肥佬黎呢就应该都唔喺度㗎啦。我哋習慣睇嘅呢应该係大公同埋文汇喎。喂，其实呢一个唔係一件坏事啊。如果你一啲新闻係作出嚟嘅话，其实何必要睇嗰一份报纸呢？其实真係唔需要嘅。啱啱我宁愿睇一啲好公正持平嘅报纸，对我哋大家嚟讲都是一个好处啊，起码不会被人哋呃，不会被人哋洗脑啊。唔通讲正常嘅新闻都系一个唔正常嘅人咩？我觉得好奇怪啦。多啲睇唔正常嘅新闻，你就肯定唔会变成一个正常人啦。唔知道大家同唔同意啦。好啦，跟住佢又会讲第七点，就系会取消繁体字，拥抱简体字，取消广东话。大家都用普通话唔係呀嘛。喂大佬，你而家返返去广州市去睇一睇，其实
佢哋喺平时日常生活之间，佢系用乜嘢语言啦？系嘛？你上海睇下，佢用乜嘢语言啦？广州市梗系用广东话多啦，上海市梗系用上海话啦。喂，大佬，呢啲系方言嚟噶嘛？方系地方嘅方，唔系说方嘅方。哇！你咁样讲法真系令到我觉得你系讲紧方言喎。喂，你呢啲咁嘅思想，即系脱离唔到60年代、70年代嘅内地嘅思想喎。你系根本系泛政治化，好似唔系你所讲嘅，你一个中立人士，对政治冇兴趣喎。你所睇嘅任何嘢，其实系好偏颇嘅。我又觉得唔知点讲啊，你系一种咧。是将自己嗰个政治嘅思想，跟住嘅时候咧，话用中立包装去作为你对其他人公开嘅说辞。你系咩人咧？咁我都好想有机会可以大家倾下偈，即系互相了解一下。我都好想知道你嘅知识系点样样嘅，你嘅学识系点样样嘅，你嘅整体嘅思想观系点样样嘅。呢、这个我真系好有兴趣知道啊！好。跟住佢又话咧，香港嘅人民电台将会开始广播，而且全部用普通话广播。话呢、这个讲法都唔错，我觉得系嘛？即系香港嘅 market 咁细，其实我哋一路以嚟都想香港嘅 market 变得更加大嘅。广东话除咗香港用之外，海外虽然有唔少华人都用紧广东话，即系我哋讲嘅粤语啦。但系呢、这个粤语始终都系地方嘅语言。不是一个通用的语言，为了令到中国的人民更加容易沟通的时候，其实学普通话是必须的。这一样东西我相信你都不否认啦，你自己的普通话都讲得不错啦，是吧？ OK， 好，第八点啦。他说立法会全体都要由中央任命，不用拉布啦，选举都悭返。你真的很特别，好特别啦。喂，会不会发生这件这样的事啊？你未免上得太快了啩？如果是这样，我又不拘啊。那你看看澳门发生什么事，澳门的立法会有没有选举先？想清楚才好讲嘢啦。你的十年预测，你又真是暴露了你的心态，你的心思啦。看到香港市民真的要看清楚啦，好吗？好啦，第九点，香港法院呢全部由中国人民法院委任法官，炒晒啲外籍法官喎，呢、这个更加无知。啊，我唔知道讲乜啦，真係我唔知道呢一番嘢呢，我係觉得大家真係要思索下嘅。中央人民法院系咪中国人民法院系咪会委任法官呢？嗱，你自己睇啦，喺一国两制之下，香港自己的法制系统，咁呢个系一定嘅。而且我哋嘅国家，你有冇睇过一本叫《文化典》啦？《文化典》系做咩啊？系令到香港，唔系令到我哋国家嘅法制咧更加完善，更加系为人民着想。因为国家而家发展得越嚟越大啦，我哋一定要走向一个完全法治嘅国家。这一点是我很清楚的，亦都看到我们国家做了很多事的。你说他会不会真的这么多干预呢？你看看今次立法会的延任，其实国家是给很多的自由度我们香港人自己去解决的问题的。我们国家其实一直在进步的。你如果用一个旧有的概念去看我们的国家，你未免的格局太小了。你亦都不是很理解中国的事务，唔係好理解國際嘅事務。你覺得西方嘅自由係自由？你覺得西方嘅民主真係民主？我哋可以大家論辯下，其實都幾有趣嘅。呢個係我嘅期待啦，同何明生先生。好啦，佢話會用大陸法、中國嘅法律嚟審案喎，快好多啊，喳喳冧啊！佢哋用10分、20分鐘就審完一單案啦，哇！你是觉得中国的法治，即是我们国家的法治是很差吗？那你了解一下现在判案的程序啊。你看看很多法院其实都会将他们的审案的结果或者是过程是上了网了。
學多啲嘢，睇多啲嘢啦，長下知識對大家都會有幫助嘅。好，跟住第十點啦，去西方國家咧需要全部都要簽證，不過烏干達啊、中非啊、北韓嗰啲咧就免簽。咁佢呢一個講法，我又覺得好奇怪喎。佢話甚至去到日本咧，你都要簽證喎。即係話我哋而家其實面臨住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話我哋嘅旅遊嘅自由咧，其實會冇噶啦，因為西方國家咧都唔承認我哋香港。真係開放下視野啦，韓先生，會對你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思想唔好咁狹隘，思想開放啲。雖然而家嘅生活同你以前喺殖民地嘅生活其實係好唔同嘅。點解？因為我哋真係要抬起頭來，挺直嘅腰角，真係知道我哋自己係中國人。我哋唔係要對抗西方，我哋其實希望係共融、共同成長、共同進步。問題喺邊？係因為西方人要打擊我哋中國。西方人借住我哋香港，令到我哋嘅國家發展唔到，佢希望做到咁樣樣，即係希望你諗清楚啦。另外一樣嘢，佢話擁抱柬埔寨啦、寮國啦、越南啦、緬甸呢啲國家，全部都變成我哋嘅好朋友。你有冇諗過德國、新加坡同埋好多東南亞嘅國家？包括韓國啦，係嘛？好多嘅國家其實都係我哋嘅好朋友。人不犯我，我不犯人。我哋係希望和平理性咁去討論一件事嘅。我哋希望大家共同發展、共榮共享，呢、這個先至係我哋嘅目的嘅。咁佢跟住講咯，我哋要去到文化自信嘅話咧，就唔需要打呔又著恤衫嘅，而且唔可以著西裝。因為著西裝呢，講文化是一件非常諷刺的事。眼界太低了你竟然是用一個衣着，不是用個心去判斷一個人。現代社會就是現代社會，日本人著和服都不是由頭到尾著和服，而是生活上的需要他著西服，因為比較方便的。恤衫打呔穿西裝，或者好像我這樣樣平時這樣穿，其實都沒什麼問題的。每個人都有衣著的權利，衣著的自由。他說，跟著說，他說向著一國一制行，他說不枉此生。香港的前途呢，距離特朗普的地獄呢很遠的。香港呢會高速呢脫離西方的價值。如果西方價值是好的，其實我們不妨都跟回西方的價值。但是我哋的而且確，西方嘅價值就係掠奪，口講一套，啱唔啱，做就另一套，咁樣對香港人係一件好事咩？對我哋國家係一件好事咩？醒醒啊！你係講緊廣東話，你喺內地出身嘅，我哋都係中國人，你係唔可以否認嘅。我哋只希望國家變得更加好。你有冇諗過，我哋點解要有自由，要有民主？点解啊？因为我哋想生活稳定嘛。但系自由同民主系咪真系可以令到我哋生活稳定呢？有冇思考过自由民主其实系破坏紧我哋嘅生活呢？即系我希望喺呢一点度，即系可以谂清楚咯。阿韩明生先生，即系希望你思考清楚一样嘢，亦都好欢迎我哋大家一齐讨论下呢个话题嘅。咁佢话佢自己咧就中立，唔中意政治嘅，但系咧。佢又講一樣嘢喎，林鄭同埋政府官員應該減薪喎，因為而家內地嘅嗰個官員嘅收入其實非常之低嘅。林鄭嘅收入喺政府官員嚟講係全球第二高嘅，咁我覺得有呢個必要咩？你講呢一樣嘢係情緒化嘅語言啦，係唔係真真正正可以表達到一個正確嘅意思呢？我就見到你好似好平和咁樣樣講一啲嘢。你又話你嘅節目係正能量嘅，但我睇到你只係帶嚟更加多嘅負能量，更加多嘅不理解，去煽動我哋香港人去覺得而家國家係好差，西方係好好，香港人將會失去國際嘅認同。
同埋所謂西方嘅價值觀。我同你講，其實就係一班黃絲而令到香港失去我哋嘅價值觀啊！絕對唔係我哋呢班平和理性、識得感恩包容嘅人。好，今日節目時間就到呢度先，因為都好長啦，拍咗十幾分鐘，即係我都好想暢所欲言啊！所以嘅時候咧，就拍呢兩條片同大家傾下。如果大家對韓明生先生有咩睇法咧，就歡迎喺我嘅留言板度留言，我會覆大家。好，拜拜，自己香港自己救，係咁先。